本身學校 predict 係我4嘅，最尾就攞咗5啦。我本身就拎2嘅，而家就拎到4啦。我係 Anson，嚟自寶良谷學林堂中學嘅。我係丁哥啊，本身學校 predict 係我4嘅，最尾就攞咗5啦。我本身就拎2嘅，而家就拎到4啦。佢哋有啲 MC 嘅思維啦，幫到我哋可能做快啲，尤其是可能阿金咁樣啦，佢啲 long quest 有好多唔同特別嘅 skills 啊，都會教下我哋咧。呢度嘅配套啊，同埋佢嘅呢個叫咩啊？無限操作計劃係咪就幫到我好多嘅。我之前就有啲課題唔熟啦，跟住我問阿金可唔可以俾嗰啲相關嘅課題嗰啲練習我，結果咧佢就俾咗成沓我真係做唔晒啊！佢仲俾埋嗰啲片我，即係俾我翻去自己去讀翻。我覺得上堂節奏同埋氣氛咧都唔錯嘅，課金多嘅。我覺得課金嘅節奏咧都係比較好嘅。通常會講一下啲 skill 先啊咁樣樣，然後再話俾你聽點樣計個答案，之後有啲快方法咁樣。咁咧我就係跟阿 JJ 多啲嘅，佢會用一個比較幽默風趣嘅方式咁啊，去吸引我啲專注力失調嘅學生咁啊，同埋因為數學有啲公式啊或者係 graph 啊比較難記，而 JJ 佢都用咗好多佢自己創作嘅一啲口訣啊或者 format 咧去教我嘅。你咧？唔係你講咗啦。我好多謝課金啊，由4捧到上5啊，好多謝你。我啊想多謝阿金同埋阿 JJ 嘅悉心教導啦，令到我數學有個好大嘅進步。咁啊，如果都係讀何蔭堂嘅師弟師妹咧，都可以過嚟呢度補噶。補個名有折嘅 ，thank you。嚟呢度一定會可以升到飛嘅。